想體驗最地道嘅日本溫泉旅行？今集我帶你由福岡出發，直奔大分縣嘅由布院。我哋會入住喺由布院嘅獨立小屋溫泉旅館，每間房都有露天私人風呂，仲可以喺房入面食豐富嘅和牛 sukiyaki。想知道點樣安排由布院一日遊，有啲乜嘢必買手信，溫泉旅館又係點樣嘅體驗？即刻跟我一齊出發啦！如果大家想知道我點樣由福岡出發，同埋之前嘅行程去咗邊度，就要睇返之前2集先啦。而家咧，我哋揸車去由布院啦，但係因為要揸成2個鐘頭車咧，所以我就安排喺1個鐘頭車程中間咧，就去一個道之驛，你當係駕駛嘅休息站啦。咁而家我哋嚟到呢個咧叫做元氣之驛，入邊咧係有好多手信啦嗰啲嘢賣嘅。咁我諗住咧停架車喺度行一陣，去個廁所，然後買少少嘢飲，再揸埋剩翻個1個鐘。元氣之驛入邊係一間好大型嘅手信店。除咗一盒盒嘅手信之外咧，仲有唔少土產食材，有啲似一間大型嘅超市。呢啲好似好吸引咁喎，一見到呢啲手信嘢就想買。咁啱咧，我哋而家停泊呢一個站咧叫日田市啦，跟住佢呢個係日田嘅雞蛋，佢扮翻隻雞蛋咯，佢唔係真係雞蛋嚟嘅，但係佢係嗰啲小點心，佢呢度有啲 sample。哇！呢個好吸引喎，因為我哋而家日田市其實即係已經進入咗大分縣啦。咁我呢個大分嘅手信嚟喎，呢個係 pancake，個樣好似好好食咁樣喎。呢個休息站咧非常之大嘅，有好多嘢食埋。呢個好得意喎！如果我唔係要趕住車程嘅話，我諗我會停留喺度好耐。除咗呢一間鋪之外咧，其實附近仲有好多鋪頭嘅，有啲好大嘅 Muji 啊，有 Eon 啊、ABC Mart 好多鋪頭。其實只要停車喺呢度咧，其實已經好多嘢行。我頭先都行咗一轉 Muji， 去 Muji 買咗啲嘢，同埋咧喺呢度可能偏僻少少啦，有好多 Muji 好熱賣嘅嘢咧，呢一間大 Muji 都有貨喎。咁我就喺呢度買咗啦。最近銅鑼灣店翻咗啲新貨，俾大家預覽一下一小部分先。除咗精品之外，仲有我哋自己嘅品牌產品。我嘅鋪頭咧係喺銅鑼灣皇七堡3樓，最近都做緊一啲折扣優惠，而折扣嘅貨品款式咧都更換咗一部分。大家快啲趁住折扣嚟門市度行下啦！我知大家可能都慣咗上網買嘢，所以少咗行街。其實大家咧都可以上我嘅網店度睇下，網店所有貨品都同門市同步，不過部分嘅折扣咧就會係門市限定。由元氣之驛離開之後，又再繼續揸車去由布院啦。今日我係差唔多下晝1點先至離開福岡，所以嚟到由布院嘅時間咧已經差唔多係下晝4點鐘啦。嚟到直奔我今晚會住嘅溫泉旅館 check in 先。呢度每一間房咧都係咁樣獨立小屋形式嘅，有晒自己嘅庭園咁樣嘅。而家同大家開箱下我今次住嘅溫泉旅館。今次呢個咧比較特別啲嘅，係成間屋咁樣嘅。一入到嚟咧，真係好似一個日本家居咁啦。咁呢個咧就係飯廳嘅位置。咁因為今晚我哋咧會喺自己房嗰度食飯嘅，我哋應該會食 sukiyaki， 咁所以佢已經 ready 咗啲嘢喺度㗎啦。呢一邊咧就係一個小廚房啦。其實佢有晒電磁爐啊、星盤啊、雪櫃咁樣嘅。咁然後佢仲幫我哋準備咗啲茶啊、水啊咁樣。係佢幫我哋準備嘅。呢一邊咧就係廁所啦。我發現個浴室空間都好大喎，即係雖然我哋已經有私人風呂啦，但係佢個廁所都好大。呢邊咧就係有一個小浴缸啦，亦都可以淋浴嘅。呢一邊咧就係廁所啦。我都其實準備好晒所有嘢，連呢啲 lotion 都有準備埋。咁但係大家睇咗室內嘅部分先。咁呢度咧入到嚟就係客廳嘅位置啦，有電視機啦，跟住有啲小型 sofa 咁樣，呢度真係成個日本家居嘅小型客廳咁樣。咁再入呢邊咧就係睡房啦，咁就會有2張床。呢度見到陽光影入嚟咧，睇到晒出邊啲竹葉好靚㗎。我哋今次住呢個溫泉旅館咧叫做優夏月啦，因為比較特別少少嘅，同平時大家住開嗰啲溫泉旅館。咁佢呢度咧得5間房嘅啫，咁5間房咧全部都係獨立嘅一棟小屋咁樣，咁全部都有自己嘅私人風呂嘅。咁所以而家帶大家去睇下我哋出邊嘅私人風呂係點啦。呢一邊開門出嚟咧，就係我哋自己嘅小庭園啦。私人風呂就喺呢度。
係咪好正啊？自己間房度有個咁樣嘅小型私人風呂，成個池都係屬於自己嘅。咁因為呢個旅館特別少少啦，佢全部都係私人風呂嚟嘅，所以出邊咧就冇大浴堂噶啦，就唔需要再出去同人哋 share 啦，就可以自己直接喺房度浸幾多次都得啦。呢邊咧仲有一道門，打開咧就係洗衫嘅地方啦。咁輕輕同大家睇過我今次住呢一間房啦，每一間房咧都有自己嘅名嘅。其實每一間房嗰個室內設計咧就會根據翻佢個名咧有唔同顏色主題。好似我呢一間房咧叫做葵啦，咁所以你見到咧後邊即係譬如客廳啊或者睡房嗰啲裝修咧就會係藍綠色嘅。本身咧我其實係想住另外一間房嘅，諗住 book 最貴嗰間叫做風嘅。咁嗰一間咧就係藍色嘅設計嚟嘅。我覺得嗰間再大少少啦，同埋個風呂個景觀會再靚啲嘅。不過好可惜咧，太難 book 啦 ，book 嘅時候咧風已經俾人 book 咗。咁剩翻另外幾間選擇咧，咁我就揀咗葵呢一間。另外仲有一個咧比較特別少少嘅咧，就係佢出邊其實有見到個好大嘅 glamping 位置，咁嗰個咧都係其中一間房嚟嘅。嗰個就係一個豪華式嘅 glamping 啦。咁我都話入邊會有冷氣啊，即係一個舒適嘅住宿空間。咁如果大家想試下 glamping 嘅話咧，都可以考慮下呢一個。佢呢度咧有一個小小地嘅 lounge。入邊咧呢度有好多酒啊、咖啡啊嗰啲咧，全部都可以飲嘅。咁不過咧，呢度去到8點鐘咧就會閂㗎啦，所以酒啊嗰啲咧就要斟咗落翻自己房度飲。而家試下沖啲酒翻去飲先，就諗住試呢個，再加 tonic。OK， 我覺得。嚟住溫泉旅館咧，其中一樣好難令人習慣嘅就係好早就要食晚飯。呢一度比我平時去溫泉旅館嗰種晚飯咧係更加早嘅。佢5點至6點之間咧就已經要送餐過嚟啦，所以佢5點半已經將所有嘢 set 好晒。我而家6點鐘就要開始食飯。我今次住呢間溫泉旅館咧，佢比較特別少少嘅，佢係可以揀唔要嘢食嘅。而家其實開始咧有啲旅館咧，因為好多人都唔慣一拍二食，開始唔想食佢嗰啲餐啦，尤其是可能和式早餐食唔慣咧，好多旅館都開始有素泊俾大家選擇，即係淨係要間房，淨係瞓覺同埋浸溫泉，但係就唔食佢嗰兩餐啊。呢一度咧同樣都係可以淨係 book 間房，然後唔要嘢食，你自己準備嘅。但係咧我就見佢有 offer 到，咁都幾特色啊，咪試下咯。加上入到嚟之後，我又唔想翻出去食嘢啦，所以我就叫咗佢個 sukiyaki。咁個 sukiyaki 咧係成個 set 咁樣送入嚟嘅，然後你就自己處理，咁佢唔會有職員喺隔離輔助你㗎啦。咁我係中意呢一種嘅，因為有個職員喺度，我會覺得好大壓力嘅。我而家咧就準備開始5點幾6點食我嘅 sukiyaki 晚餐啦。呢一個咧就係我哋 sukiyaki 嘅 set 啦。咁呢個係2人份嚟嘅。咁其實佢都包咗好多嘢嘅。咁你見佢個和牛嘅份量都唔少啦。另外都會有菜啊、菇啊、金菇啊、好多菇啊、豆腐同埋烏冬咁樣。我覺得個份量都幾多，同埋另外仲有飯咧。咁我覺得應該都食得飽嘅。呢個就係今晚嘅 sashimi。佢除咗 sukiyaki 之外咧，佢都會有啲前菜啊、sashimi 啊咁樣送過嚟嘅。佢已經幫我 set up 好晒㗎啦，我而家坐低就食得㗎。今次呢餐飯我都係簡單拍攝嘅，因為今次我係重獲新生之旅，我要俾自己放下一個假，唔好每次去到旅行都係不停拍，俾自己好大壓力。我要休息一下。咁但係我知道咧，可能住溫泉旅館咧，大家都會有興趣想知道，呢度係食乜嘢㗎，或者間房係點樣。咁所以今次咧點都拍少少俾大家睇。我咧而家就食咗佢個 sashimi 先，有我最中意食嘅鯛魚。除咗鯛魚之外咧，應該係做油甘魚同埋三文魚。佢除咗刺身之外咧，咁佢都有少少前菜啦，有個茄子，然後有個我唔食嘅即番茄，呢啲就係少少嘅前菜啦。當然咧，你話比起出邊，譬如食真係傳統溫泉旅館嗰種懷石料理咧，咁佢係簡單咗好多嘅。可能因為佢係比較新派少少嘅嗰種溫泉旅館啦，即係你自己入住，然後所有嘢你自己搞掂，連嘢食都係擺低一個 set，然後等你自己 sukiyaki 嗰種。即係我都唔係一定要長期坐喺度食2個鐘懷石料理嗰種嘅。而家準備落啲牛肉啦，見佢個牛肉都幾靚啊！雞蛋已經準備好啦，牛肉都已經 ready 啦，試一試個牛肉正唔正啊？聞到好香喎！即係都係嗰句和牛係唔會唔好食嘅。和牛同雞蛋絕配，同埋我覺得佢個牛肉份量都幾多咯，係可以放鬆去吃，大嚿塞落個口嗰種。
嚟到呢度，大家一定最好奇嘅就係咁樣喺由布院住一晚需要幾多錢啦？我呢一間葵咧 book 嘅時候係39,800 yen 連埋嘢食噶啦。如果唔要嘢食嘅話咧，你當3萬 yen 頭，等但係加埋嘢食，我覺得都只不過係唔使4萬 yen。講緊唔使4萬 yen 咧係2個人喎 ，OK 啊，幾抵啊，係咪先？咁當然咧，佢唔會係大家幻想中嗰啲服務好好啊、好傳統啊，即係唔係嗰一種溫泉旅館嚟㗎啦。你預咗係有一種乜都要自己搞掂，然後純粹自己租個地方嚟 enjoy 一下嗰種咯。但係我 book 嘅時候咧，我係專登有 search 係要溫泉嘅私人風呂旅館嘅，咁所以佢呢度提供嘅咧都係溫泉水。咁呢個係我特別欣賞嘅。我覺得喺由布院附近，以呢個價錢住到一泊二食，然後嘢食又唔差，和牛份量又夠多啦，我覺得 OK 嘅。不過真係留意翻佢只得5間房，需要早少少 book。食到一半，我覺得同平時溫泉旅館最大分別，亦都係佢最大嘅好處就係，因為佢個餐係送入嚟，我可以用翻自己嘅步伐去食呢一餐。即係平時咧，你出去食溫泉旅館嗰啲晚飯咧，只要你唔係自助餐嗰種形式，係懷石料理嗰種形式咧，一定會逐道菜咁樣上。有時你未食完上一道菜咧，佢已經嚟下一道菜。因為我食嘢好慢噶嘛，佢會不斷堆積下一碟餸咧，搞到我 enjoy 唔到成餐飯。咁我會覺得咁樣食飯，雖然佢6點鐘送嚟，但我食到8點9點都冇人會理我噶嘛，因為佢聽朝先嚟收，咁我覺得幾好。我哋而家嚟到湯之平呢條街道啦，我哋啱啱咧就 check out 咗我哋個溫泉旅館啦。呢度啲溫泉旅館都幾早 check out， 10點鐘我哋就 check out 完啦。希望而家嚟到湯之平啲嘢開咗噶啦，驚啲鋪頭係11點先開。不過我估可能佢呢度附近啲旅館都係早 check out， 應該總有啲鋪頭係10點鐘開啩。我可能揾啲 cafe 飲杯咖啡先，跟住我就會喺呢一條街道度不停食。今日嘅陽光非常之好，直頭係曬到個背脊係會興。我本身都唔係好流汗嗰啲人嚟嘅，但係今日我都滴晒汗，我諗係超級熱啊！我諗其實絕大部分人嚟到由布院住溫泉旅館，其實來去都係嚟呢啲景點啦，都係嚟湯之平街道啊。我上次嚟由布院嘅時候，我同朋友一齊嚟，咁我哋已經睇過晒嗰啲金輪湖嘅嘢，所以今次我就應該唔會去金輪湖啦。突然間我哋會去花卉村。本來我係去緊揾咖啡店嘅途中，但係沿路經過見到好多手信店，仲見到好多我最愛嘅檸檬味啦，同埋焦糖味嘢食啊，忍唔住點都要入去行下先嘅。啲手信真係多到令人眼花繚亂啊，霎時間都唔知買邊樣好。不過今日嘅行程先至啱啱開始，我要忍受一下先。有啲乜嘢睇中咗呢，都係等回程先買啦。我哋而家嚟到呢個花卉村啊！我原本以為淨係得貓頭鷹啦，但係原來有咁多小動物㗎。啱啱見到有松鼠啦，跟住呢度又有啲山羊啊咁樣，啲山羊勁超咁樣喺度嚼緊草。但係今日咁熱，佢哋咪會好曬咯。佢呢度周圍咧，全部嗰啲小動物前面都有啲糧擺喺度咧，可以俾100 yen跟住餵佢哋嘅。呢邊有兔仔。跟住兔仔啲糧已經俾人餵晒啦，冇得餵兔仔。呢個係飄零燕嘅 corner。因為而家太曬啦，令到我擔心我部機隨時會過熱，一過熱佢就應該會拍唔到落去啦。嚟到點都要買翻個磁石啦，係咪？通常呢一啲溫泉街道就係有無窮無盡咁多手信店，但我係唔會一開始買，因為我會拎住。我諗住最尾臨上車先買。我對呢個海膽豉油好有興趣，但係我好似頭先立眼冇乜見過出邊有，我諗住而家買，所以而家瞬間打臉頭先嘅自己，明明話唔買住，而家又買嘢先。而家我要孭住支豉油，行咗一日。呢度有好多好似好童話嘅卡通角色嘢賣啦，例如有好多冇名啊，有魔女宅急便啊，有飄零燕啊，好北歐或者好日本童話感覺嘅卡通喺呢度都會有。如果係中意北歐風啊、森林風嘅話，嚟到呢度應該會好開心咯。同埋佢有貓頭鷹之心啦，另外仲有間貓咖啡嘅，入邊有啲豹貓喺入邊可以睇。可能加入咗小動物，真係令到呢個地方特別變得好似童話世界咁樣。
其實呢個花卉村真係行一個圈就已經完咗，而且啲路超逼啦，大家又會喺度打卡啦，都好難影到一張冇人嘅相，因為你見我而家都係好逼嘅。行出嚟嘅時候，不過個景係幾靚嘅。嚟到由布院湯之坪一定要行入嚟睇下，真係好似去咗一個童話世界咁樣啦。而家周圍都係繡球花啊！呢度我哋而家嚟嘅時間係6月尾度啦。我原本以為完結咗呢個梅雨季就已經冇晒繡球花，但係唔係喎，周圍都仲有好多喎。啱啱坐低試咗呢一杯蜂蜜嘅嘢飲。通常咧，大家嚟到大分啦，都會成日見到一隻金骨類嘅水果嘅，個樣好似青檸咁樣嘅，但係佢叫做卡波樹。個中文名漢字咧，好似係叫做臭橙嘅，但係其實佢同臭係一點兒關係都冇嘅。通常你平時見到橙都係跟住叫香橙啊嘛，但係佢呢隻特別奇怪，叫做臭橙。但係佢應該係類似有少少金桔酸酸甜甜嘅水果嚟嘅。我就嗌咗呢一杯咧係蜂蜜嘅果汁試下，唔會太酸，加咗蜂蜜落去，夾埋一齊飲，啱啱好。加上今日30幾度咧，消暑解寒。我懷疑我今日會飲好多杯唔同嘅凍飲，先至可以捱得過呢個日本嘅高溫。買咗啦，嚟到湯之坪咧，好多時大家都一定會試呢一個金獎嘅可樂餅噶啦。佢喺呢條街度咧有2間分店嘅，好似係頭同中都有嘅。我上次唔係幫襯呢一間分店，咁啱我路過呢一個位，有好多台可以坐喺度啦，咁我就揀咗喺呢一間度食啦。呢個就係獲獎無數嘅金獎可樂餅，好熱啊！佢源源不絕有人排隊啦，同埋長期可以坐喺度食嗰啲位咧，長期都係full，好多人幫襯，所以咧佢不停炸出嚟，即使有排完隊埋嚟買咧，個餅都係熱嘅。個皮咧我唔知點形容，即係總之佢係硬身少少嘅脆皮嚟，你先咬完之後咧，佢係好似形成一個殼咁嘅形態，但係佢咬落去咧係好脆嘅喎。好，轉咗個位，見唔見到後邊超多人？我原本想揾張台坐低食，都冇辦法。呢一個金獎可樂餅咧係200 yen，價錢我覺得都幾抵啊，係咪？佢入邊咧係因為有牛肉啦，食落有啲黑椒嘅味道，好香喎。同埋佢入邊個薯咧係用咗南爵薯啊，佢嗰個薯咧食落去有種甜甜地嘅味道。即係佢唔係全鹹，佢係帶少少甜味，我覺得幾特別。我喺幾年前嚟過嘅時候咧，我有食過嘅，但係我好似已經唔係好記得咗個味。喺食緊呢個可樂餅嘅時候，講個笑話俾大家知。上一次我嚟湯布院嘅時候咧，係同一班朋友一齊嚟。當時我哋嚟到呢度嘅時候，咁大家都話一定要試食呢個金獎可樂餅啦。咁跟住我就同另外一個女仔咧 share 咗一個。咁當我咬完之後，俾佢咬啦，跟住佢突然間問我：點解食完？我覺得真係有可樂味喎。跟住我望住佢，呆咗3秒之後，我同佢講：可樂餅應該係譯音嚟嘅，因為日文叫做 korokke 啊嘛。咁所以佢就譯做可樂餅，就唔係有可樂成分喺入邊嘅。而呢件事係俾我哋笑咗好耐。不過喺呢個30幾度嘅高溫之下食呢個拎住依然都係熱辣辣嘅炸薯餅係有少少吃力嘅。我已經食到成個背脊流晒汗。下一間嚟到食和牛壽司啦。通常每次去到呢一啲有小食嘅街道咧，我都會試食人哋啲和牛壽司嘅，因為每個地方啲和牛都唔同噶嘛。因為呢度咧就係用豐厚牛嘅，同樣地咧，通常呢啲就係佢會有2個唔同嘅部位啦。我一個咧就係西啦，另外一個就係腿肉。我呢個每盤1件嘅咧就係1200 yen。試食咗呢一個腿肉先。而家試下個肥啲嘅西冷啊！雖然佢話呢度係西冷，但我覺得其實2嚿嗰個肥度差唔多，唔係好食得出個分別。當然因為佢係和牛咧，個油脂都係好足夠嘅，牛味都好香 ，OK 咯，過下口癮咯。通常大家嚟到湯之坪咧都係行大街啦，其實轉入咗嚟呢個湯之坪橫丁咧，入邊仲有啲鋪頭聚集咗喺呢度嘅，有啲手信店啊、小食店啊咁樣。我覺得最特別咧就係有一個位咧可以行上2樓，咁佢就有 Bread and Special 嘅 cafe， 我覺得景觀都幾靚，同埋佢外形咧又係好古色古香嗰啲，同平時嗰啲分店咧有啲唔同。佢嘅2樓係咖啡店，其實地面1層咧都係佢嘅鋪頭，入面有啲嘢食啦同埋果醬賣嘅。
好多時大家喺湯之平大街嗰度行下咧，就會 miss 咗呢個路口。如果未嚟過都可以轉入嚟呢個街道嗰度望下，我覺得都有啲特色嘅。呢個就係湯之平橫丁啦，實在太熱啦，唔得啦，我要坐低休息下。我而家嚟咗呢一間咧叫做湯布咖啡，咁佢咧係好似有個小庭園咁樣啦。我見到佢好似飲抹茶嘢，咁我就入嚟諗住飲杯嘢，坐一陣涼下冷氣先再出去行嘅。其實佢都有啲似嗰啲韓式嘅咖啡，我就試咗一杯。呢一個咧係碳咖啡，你見佢係黑掹掹啦，佢唔係黑芝麻，佢係碳。我試下呢個碳嘅 latte 先，風味上係冇任何分別嘅。都係一杯 latte， 奶味好重嘅。你話有冇任何碳味呢？我覺得係好似冇分別，咪就係咖啡咯。但係個顏色上就同平時好似有啲分別咁，我覺得特色啲，我先嗌嘅。另外呢一杯呢，價值700 yen 嘅，上邊係有抹茶團子。抹茶團子嘅 matcha latte， 即係抹茶嘅牛奶啦。我冇幻想到原來係咁細杯嘅喎，我以為同我頭先嗌咗啲咖啡係一樣咁大杯，因為呢杯仲貴，呢杯要成700 yen。我唔係好知呢個應該點樣飲啊。佢個面好似係有一層 cream 定係奶蓋嘅東西嘅，我而家試下攪佢。幾好飲喎！首先咧，佢個牛奶味係超級香濃啦，即係你幻想到日本飲嗰啲超好飲嘅牛奶啦。個抹茶咧又香濃，佢冇加任何甜味落去，即係唔係嗰啲超甜嘅抹茶飲品。同埋個面咧應該係加咗少少忌廉，個狀態有啲似奶蓋。我 mix 埋佢一齊飲咧，相當好飲喎。整粒團子先，因為我食嗰粒團子一路飲埋嗰個抹茶牛奶。不過咧，我啱啱發現咗佢呢度唯一嘅缺點係咩啦？就係本身入嚟諗住坐下涼下冷氣，同埋去個 toilet 先走啦。原來佢呢度係冇 toilet，我冇諗過原來有堂食嘅餐廳，但係佢係冇 toilet，有少少奇怪嘅。我通常諗住出邊啲小食店冇，咁你都要揾個地方去 toilet 㗎嘛。咁通常你就會揾一間食店坐低啦。你覺得入得嚟嘅應該係會消費完可以去一去個廁所，但係呢度竟然係冇提供廁所。呢一間咧係專門賣筷子嘅鋪頭嚟嘅，咁佢有千萬咁多種唔同嘅材料啦、唔同嘅設計啦，大人細路咩款式都有嘅。上次我同朋友嚟咧，我哋全部都係咁瘋狂喺呢度揀筷子，然後可以刻名。咁隔一陣唔知好似30分鐘至45分鐘度咧就可以翻嚟拎嘅啦，可以揀字體啦，可以自己揀寫咩名啦。咁我就買咗勁多翻去，刻晒屋企人啲名，俾屋企人做手信。到而家嗰對筷子都仲喺我屋企用緊嘅，我就係買過呢一款蘋果筷子啦，上面嗰粒蘋果俾我洗得多之後，有一粒已經甩咗。其中一個嚟到湯之平街道咧，好多人都會食嘅咧，就係呢一個好出名嘅布甸啊。上次我嚟到咧，我都有食到嘅，係好 creamy 啦，好好食嘅。不過因為咧，我而家唔係即刻翻酒店，我仲有下一站要去嘅關係咧，所以我而家就唔買住啦。本來尋晚我翻酒店之前，我經過咧，我係有諗過買呢個布甸翻去酒店食嘅，但係因為尋日到埗嘅時候發現已經太晏，所以買唔到。大家如果嚟到咧，可以認住呢一個門面，佢個布甸咧的而且確係好出名嘅，我都覺得幾好食嘅。cheesecake 咧都好出名嘅，可以試埋。佢有一啲 set 咧係可以套餐咁樣買嘅。其實湯之平街道呢度咧真係一條大街㗎啫，基本上要買嘅嘢啊，要食嘅嘢啦，其實已經集中晒喺呢一條街度啦。咁我而家咧有車就任性，突然之間發現，好快已經行完晒，都發現好似冇啲咩話好新啊，要特登去睇、特登去食嘅嘢。我而家決定臨時離開呢一度，轉戰太宰府。下一集我除咗去太宰府之外，仲會翻出福岡嘅市中心。想知道我喺福岡仲有啲乜嘢行程呢，就要留意下一集啦。大家有睇到嚟呢度嘅話呢，請俾 like 同埋留言話俾我知。訂閱我嘅 channel 之餘呢，仲要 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平時好多影片以外嘅內容呢，我都會擺上 IG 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